啱啱聽到個消息咧，就係施南生女士咧就過世啊。根據佢嘅公司出嘅聲明咧，佢就話佢有啲嘅病啦，有嗰啲 complication 咧，即係有一啲嘅併發症，令到嗰個免疫系統嘅功能差，咁都好似病咗一段時間啦。咁就因為細菌感染啊，令到器官衰竭離世啊。如果係免疫系統有問題嘅話咧，咁好多時都係抵抗力比較差啦。咁當然咧，亦都比較容易俾細菌感染。好多時就啲菌咧可以好容易咧就感染得好犀利啦，就影響到嗰啲身體嘅功能咧就出問題。咁呢樣嘢最終過世嘅原因咧，都係因為 septicemia， 即係呢個敗血症啊。咁我成日都講啊，咁大家真係要多啲認識呢個病先啦，因為好多人唔知道有呢種病，唔知咩敗血症係即係敗血症係乜嘢嘢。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詳細分析下有咩嘅皮膚嘅症狀啦，即係如果出現呢啲咁嘅問題要特別注意嘅，因為盡早去醫治咧就對於拯救生命就非常重要。咁我新書 Dr. West 幼稚園3咧，咁就已經出版咗啦。咁呢套書咧就1、2、3冊咁樣嘅，咁裏面咧就 cover 咗好多大家好關心嘅醫學題目嘅。咁即係譬如常見嗰啲心血管疾病啊、糖尿病啊、糖尿前期啊、膽固醇藥物啊、各樣咧就即係嘅疫苗啊咁樣，咁全部咧都係用啲好簡單嘅語言咧去寫成嘅。咁大家可能即係聽嘅醫學資訊都唔少啊，咁但係好多時你都會覺得聽完都一頭霧水，都唔知講乜嘅咁樣。咁你睇完呢些書咧，好肯定你咧就一定會好似叮一聲咁完全明白晒。咁你明白咗之後咧，對你自己嘅健康同埋對家人健康啦，都相當有益處。咁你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三中商、天地圖書、誠品書店、田園書局嗰度購買。海外嘅朋友咧，可以透過 HKTV Mall 嘅網站咧去郵購嘅。咁施南生女士咧，佢就話有一啲嘅併發症引起嗰個免疫系統嘅問題啦。咁乜嘢嘅併發症？咁佢公司又冇話交代清楚嘅，咁當然亦都係人家嘅私隱啦。咁但係即係總之咩原因都好啦，如果影響到個免疫系統嘅運作嘅話，免疫系統咧就係我哋身體抵抗出邊啲細菌啊、病毒啊嘅入侵嘅第一道防線咯。咁如果呢個防線係崩潰咗，咁或者個功能咧即係缺堤啊，咁變咗咧就即係啲菌咧就好容易即係入侵噶啦。咁大家亦都要知道咧，就其實咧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就未必需要啲惡菌嘅喎。即係個菌惡唔惡咧，係相對你個免疫系統強唔強嘅啫。即係你個免疫系統如果係正常運作嘅話，有陣時咧相對比較惡嘅細菌你都應付到嘅。咁但係如果你個免疫系統比較弱嘅話咧，好普通嘅細菌，即係喺正常人健康嘅人身上唔能夠引起大病嘅細菌咧，都可以攞命嘅。咁佢施南生女士公司嘅聲明咧就話佢因為免疫系統功能唔好啦，咁就有一啲嘅細菌感染或者係引致咧多重器官衰竭。咁中間呢啲嘅過程係點樣咧？嗱，如果一般嚟講咧，就即係最終如果係引起敗血症嘅話咧，即係敗血症，我哋英文咧就叫 sepsis 或者叫 septicemia。咁你聽咧，你又唔知佢係咩一回事啊？咁其實個原理咧都好簡單嘅啫，即係話如果當你啲細菌入侵嘅時候咧，就即係啲細菌因為你嘅免疫系統差，嗰啲一入咗嚟咧就周身走周圍走。因為如果你話正常身體健康嘅話咧，啲菌走咗嚟，譬如你介損咗，咁啲細菌就算感染啦，都係感染個傷口嗰度。感染傷口嗰度咧，就即刻有啲白血球過嚟咧，咁就嘗試殺咗啲菌去，等佢唔好周圍走噶嘛。咁但係如果你免疫系統差嘅話咧，可能少少一個傷口咧，啲菌咧就喺嗰度長驅直入啊，跟住走咗皮下組織，跟住咧周圍紅晒腫晒，咁跟住咧就經咗皮下組織嗰度啲血管咧就走咗入血嗰度，隨住血咧就走去其他器官，咁啊全身都感染一齊咁樣。咁所謂 sepsis 敗血症咧，其實就係話全身都感染咁嘅意思咯，即係話周身都俾啲細菌感染晒咁樣。咁
周身都俾細菌感染晒嘅話咧，個身體會有咩反應咧？咁因為身體咧就知道大事不妙啦，咁我一定咧就要即係為咗保障生命咧，咁一定咧就要出盡晒所有武器先得啦，因為已經係背水一戰啦，係嘛？即係話如果即係今次再唔攻擊啲細菌嘅話咧，唔再出盡力攻擊細菌嘅話咧，咁可能就冇機會㗎啦。咁所以身體咧嘅免疫系統咧一下子咧就會所有嘅白血球咧都全部咧就激化晒 activate 晒咧，就所有嘅免疫系統咧就各部分咧全部激化晒。咁一次過咧將嗰啲武器，咁譬如話白血球咧就可以直接殺咗啲細菌啦，佢都可以咧就用啲抗體嚟殺啲細菌啦，咁亦都可以咧就分泌啲物質出嚟咧，就即係去令到整個免疫系統咧同步嘅運作咧一齊攻擊嗰啲細菌嘅。咁其中就包括好多嘅蛋白質，咁就所謂嘅cytokine細胞因子啦。咁正常嚟講呢啲細胞因子咧就係即係統合嗰個免疫系統嘅各部分，即係白血球啊、抗體啊咁就即係各樣啦。咁等佢一個嘅 synchronize 一個同步配合嘅攻擊，即係海陸空立體嘅攻擊咧，咁去攻擊嗰啲細菌嘅，咁令到咧就嗰個整個免疫系統殺菌嘅效率咧就更加之高咯。咁但係如果佢係不受控，所有嘅 cytokine 所有嘅細胞因子一次過咧就全部由嗰啲細胞裡面分泌晒出嚟嘅話咧，咁嗱。當然啦，喺呢個時候咧，殺菌嘅能力都係高嘅。咁但係殺咗菌之餘咧，就即係你誤傷咗自己嘅身體啊，咁變咗咧身體亦都受到破壞嘅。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咧，就係話身體嗰啲血管咧就會受到破壞啦。咁即係血管受到破壞咧，好多時咧就話即係血管會擴張啦。咁亦都會咧就即係呢啲血液裡面嗰啲嘅水分咧就會流出個血管出邊啦。咁變咗咧就血管擴張咗，咁血液裡面啲水分少咗嘅話咧，其實咧就等於個杯大咗，你淨係得咁少水係咪先？咁你個杯好細嘅話，咁你就仲有啲水喺度啊，都夠啊，係咪？咁但係突然之間個杯咧就大咗好多咧，咁你啲水都仍然係咁多啦，咁咪變咗唔夠咯，咁嘅意思咯，即係血管擴張晒，咁再加埋咧就有啲血管裡面啲血液嗰啲水分咧就流咗出血管出邊嘅話咧，咁變咗咧就唔夠血供應各個重要器官啦。咁各個重要器官唔夠血嘅話，唔夠養分供應啦，係咪先？咁唔夠養分、唔夠氧氣供應嘅話咧，每個器官咧就會逐個咁樣衰竭，咁到一個地步咧，就身體就冇辦法運作㗎啦。咁同埋咧，就當呢個敗血症咧，做到一個地步，即係細胞因子風暴，所有嘅細胞因子分泌晒出嚟嘅時候咧，咁有陣時咧就會 trigger 到另外一個又係好嚴重嘅問題咧，就係我哋叫做 DIC 啊 ，Disseminated Intravascular Coagulation， 即係話蔓延性血管內凝血啦，即係話咧一大紮嗰啲細胞因子啊，嗰啲蛋白質咧就俾咗啲信號咗個身體嗰個凝血系統啊。咁大家知道咧，我哋啲血液咧，譬如有個傷口喺度，咁流血啦，流血咧就即係通常就會即係有啲血就會凝結咁塞住個傷口，等佢止血噶嘛，係咪？咁呢個機制咧就主要咧就係要一方面咧就要我哋血液裡面嘅一種成分就係一個血小板 platelet 啦。咁另外咧就需要我哋嘅血液裡面咧另外一大紮嘅蛋白質，我哋叫凝血因子咁樣嘅。咁呢兩樣咧就會即係合作咧，就當我哋身體有傷口嘅時候咧，佢就會形成一個適合 size 嘅血塊咧，就塞住咗嗰個流血嘅地方，等佢停止流血咁樣嘅。停止咗之後咧，咁佢自然就會即係休息，咁就唔再激化咁樣噶啦。咁但係如果有呢個細胞因子風暴，有呢個 septicemia， 有呢個敗血症發出嚟嘅時候，全身都被啲細菌感染咧，咁就有啲錯誤嘅信息咧，就令到全身嘅凝血嗰個機制咧就突然之間激化咗。咁即係話全身嘅血管裡面咧都會形成啲好細嘅血塊，咁佢全部好短時間就用晒身體裡面嘅血小板，用晒血液裡面嗰啲咁嘅凝血因子，咁你就冇辦法凝固血液噶咯喎。咁即係話咧就真係七孔流血啦，之後即係話周身就會出血噶啦。咁呢個當然好危險啦。咁想像下，即係譬如個腦裡面不斷流血嘅話，咁咪腦出血咯，係咪先啊？咁所以咧就即係一啲嘅septicemia 敗血症嗰啲病徵咧，就大家一定要小心啦。嗱，如果話一般嚟講咧，敗血症咧就通常一般都係有啲之前有啲病嘅，即係之前有啲可能身體已經有啲慢性病啊，或者有啲人做完大手術啊咁樣之後咧，個抵抗力比較弱啲噶啦。咁即係話如果話即係之前有咁嘅病歷啦，突然之間無緣無故咧發高燒，發冷，周身肌肉好痛，攰得好緊要，唞氣唔順，
呢啲咧就全部咧都可以係呢個 septicemia 呢個敗血症嘅病徵嚟嘅。咁另外咧，我就要講翻咧，就大家都會可能會容易留意到就係皮膚會出現啲咩症狀咧？嗱，敗血症咧就初頭嗰個病徵咧就係話好多時就係啲血管會擴張晒。咁血管擴張嘅話咧，喺早期咧就包括你皮膚嗰度嗰啲血管咧都會擴張嘅喎。咁皮膚裏面啲血管擴張咗嘅話咧，咁喺早期咧就多啲血流經皮膚表面咧，皮膚咧就會好似睇落咧就好似紅晒咁樣，因為多啲血流經表面啦，同埋摸落去咧好似好熱咁樣嘅，好興咁樣嘅。咁因為多啲血液，因為血液帶住體温啊嘛，咁啊多啲血液流經皮膚表面嘅話咧，咁就會覺得皮膚會紅咗啦。咁周身啲皮膚紅咗，同埋咧就會即係感覺好似熱啦。咁但係咧隨住咧啲血管裡面開始血管壁嗰度咧啲窿窿變得大咗，即係血液裡面啲水分咧就流失咗出嗰個血管外邊咧，咁血液裡面即使話血管擴張咗咧，咁喺血管裡面嘅血液個量少咗嘅咯喎，流經血液少咗咧，咁你就會睇到皮膚咧，一來有陣時就會感覺咧好似好蒼白啦，就冇當初好似會話興晒咁樣啦，即係唔會咁紅噶啦，因為咧就已經唔夠血啦。咁同埋咧就有個樣咧就好似啲格仔啊，或者好似啲魚網紋咁樣嘅樣嘅，即係話代表咧皮下組織佢唔夠血啊，咁啲血咧流得好慢啊，好少血流經咧，就會出現啲咁樣好似即係魚網狀，啲魚網咧就啲深色嘅地方咧好似藍藍地色咁樣，因為唔夠氧氣啦，開始咁樣。咁嗱呢啲咁嘅病徵咧就一定要特別小心啊！通常都有機會咧就係呢啲咁嘅 septicemia 敗血症嘅病徵啦。咁如果再差一個地步咧，就已經出現嗰個 DIC 血嘅凝血功能開始差咧，咁就會見到咧皮膚出現啲紅點啊！啲紅點咧就即係你撳落去佢都喺度嘅，即係如果你話平時你個手指甲咁樣你撳落去咧就紅咗，撳落去又白咗，跟住放翻就會變翻紅噶嘛。咁撳落去嘅話會變白啦。咁但係咧出現咗呢個 DIC，即係話大量血液裡面咧就形成咗啲血塊，令到咧就啲凝血因子血小板唔夠，咁就會皮下出血啦。皮下出血咧就會皮膚表面有啲咁樣紅點出現啊。咁有陣時係細細粒紅點啦，早期咁樣，咁就嗰啲咧你撳落去咧佢又唔會話消失嘅，撳落去又唔會變白。咁如果再差啲咧，有陣時就直情會好大笪咁樣紅咗啊，好似瘀咗咁樣嘅。咁當然到嗰個地步咧，就已經好差㗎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多謝大家收睇。咁亦都有 Patreon 嘅。咁 Patreon 上面咧有啲嘅比較敏感嘅醫學議題啦，或者咧有啲即係醫學行嘅，即係醫生行內嘅一啲嘅趣聞啊、日文啊咁樣咧，都會喺 Patreon 嗰度咧就同大家討論嘅。咁 Patreon 上面咧亦都有寫嘅文章咁，或者有啲關於我英國嘅生活嘅影片啦。咁就即係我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頻道嘅。咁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醫學影片咧，咁就可以加入成為 YouTube 嘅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